Sometimes in life you win some, and sometimes you dim some。今個週末有朋友嚟曼城探我，每次有客我都中意帶佢哋去食啲好嘢。今次我哋就試咗呢一間新嘅點心店，真係冇令我失望。我哋當然唔少得經典嘅點心，每次飲茶都必叫嘅燒賣都係水準之上，肉餡夠鮮甜，一咬就知新鮮。大家知唔知鳳爪其實好有營養，含有豐富膠原蛋白，對皮膚好有益。除咗經典點心，我最中意就係試啲新嘢，好似呢一個榴蓮酥，外層酥到跌碎，入面又軟又 creamy。就算平時唔食榴蓮，都覺得呢個好好味。佢哋仲有一款招牌菜叫香脆紅米腸粉，呢一個腸粉係用咗特別嘅米種，帶嚟靚靚嘅紅色，唔單止賣相吸引，真係色香味俱全。如果要挑剔嘅話，佢哋嘅小籠包就麻麻地啦，又冇乜湯，又唔係太新鮮咁。不過下次有機會都會再試多次，可能會好啲呢。食甜品我哋就試咗呢一個芒果流沙包，入面嘅流沙仲好有蛋香，帶住少少嘅芒果味。原本可能會以為有啲怪啊，但係點知超級夾，真係好好味。呢一間餐廳喺曼城嘅市中心，叫做 Home。下次有朋友嚟探你，就快啲嚟呢度食下啦。